另一檔案我係咪？2016年9月18號，響美國有兩位女士 Sharon 同 Jeanette 坐喺屋企心神不寧。佢哋嘅好朋友54歲嘅 Linda Carmen 突然失聯。Linda 連同佢22歲嘅仔 Nathan Carmen 凌晨時分喺羅德島州南京斯頓嘅 Ram Point Marina 碼頭出海釣魚。出發之前 Linda 同朋友講話，佢預計會響朝早9點鐘左右返到碼頭，仲特登叮囑佢哋，如果去到晏晝12點都冇佢消息，就主動聯絡返佢。結果去到晏晝成12點幾，等極都等唔到 Linda 嘅回覆， Nathan 亦都完全冇消息。擔心佢哋兩母子響海上出現意外，兩個朋友決定報警。美國海岸防衛隊接報之後，即刻展開搜救行動。Linda 同 Nathan 坐嘅係一隻31尺長叫 Chicken Pox 嘅小型釣魚艇，船上裝有求救裝置，但當時係冇被啟動過。調查人員查咗 Linda 嘅手機信號，佢哋響凌晨12點45分左右曾經出現響 Block Island 南邊嘅海域。搜救團隊以嗰個位置為中心，展開咗一次大規模嘅海上搜救行動，覆蓋超過64,000平方海里，係當地其中一次最大型嘅搜救行動之一。但係令所有人都估唔到嘅係，唔單止係揾唔到人，就連隻船都好似憑空蒸發咗一樣。理論上，即使係沉船，都應該會有啲殘骸啊、油漬啊浮喺個海面，但係今次係完全乜都冇。搜救隊諗唔明 Chicken Pox 究竟發生咗咩事。經過咗成1個星期嘅搜索，依然係乜都揾唔到。去到9月24號，海岸防衛隊宣布終止搜救，認為母子二人已經係冇生還嘅可能。但係神奇嘅係，就響停止搜救嘅第二日，一隻中國嘅貨輪 Orion Lucky 就喺距離馬沙葡萄園島大概100海里之外，發現海面上係有一個橙色嘅漂浮物。仔細一望，竟然咧係一隻救生筏，上面咧仲坐咗一個男人。船員咧即刻係將佢救翻起，而呢一個男人就係失蹤咗成個星期嘅 Nathan Carmen。Nathan 今次絕對係命大，當時搜救隊伍已經係放棄咗佢。如果唔係遇到 Orion Lucky 嘅船員，冇人知道佢要漂流到幾耐先會有人發現。更加神奇嘅係，雖然 Nathan 喺海上係漂咗咁多日，但係佢嘅身體係冇乜大礙，行得走得仲相當精神。不過不幸嘅係，救生筏上面呢，淨係得佢一個，佢嘅媽 Linda 依然係下落不明。調查人員詳細問 Nathan 佢哋出海之後發生過嘅嘢。根據 Nathan 嘅講法，9月17號當日，佢嚟到碼頭同阿媽一齊準備出海釣魚。當日 Linda 心情唔錯，因為佢啱啱揾到份新嘅工作，去照顧有特殊需要嘅小朋友。Linda 好期待呢一份工。Nathan 響碼頭做咗啲準備功夫之後，母子二人響凌晨時分係正式出發。原本咧佢哋計劃第二朝早就返到碼頭。咁其實響深夜出海釣魚係佢哋兩個一向嘅習慣，因為咁呢 Nathan 覺得魚會多啲。平時咧佢哋多數響 Block Island 附近去釣魚，不過今次咧 Nathan 想釣大啲嘅魚。佢想要吞拿魚，所以咧就去咗再遠啲嘅 Block Canyon。但係問題係 Nathan 呢，佢根本就冇深海開船嘅經驗。佢解釋話，當晚天氣睇落穩定，覺得唔應該會有啲咩事，所以先夠膽開咁遠。開頭個旅程都算順利，淨係耽誤咗少少時間。原本佢哋已經準備翻嚟噶啦，但係點知去到差唔多晏晝，引擎係突然發出怪聲，船身仲開始急速入水。Nathan 即刻衝入駕駛艙，攞咗3個求生包，再去到船頭準備救生筏。雖然隻船係有求救系統，但佢話當時情況太緊急，根本就冇時間發信號，隻船就已經沉咗落去。Nathan 最後成功係爬上救生筏，但係佢阿媽 Linda 就唔見咗。佢話佢自己當時係大嗌阿媽，但係完全冇人應，佢覺得好絕望。唯一可以做嘅就係等，希望有人會報警，會嚟救佢哋。幾日以嚟，佢就靠求生包入邊嘅水、幾條能量棒捱到最後。聽到呢段經歷，調查人員一開頭都覺得 Nathan 嘅故事似乎係有啲講唔通。首先 Nathan 自己講話，隻船沉咗嘅位置同佢被救起嘅地點係完全唔吻合。根據海岸防衛隊用洋流、風速、潮汐等等數據所做嘅漂流模型， Nathan 嘅救生筏應該係會被沖到西面，但係佢出現嘅位置呢係東面，根本就唔合理。方向唔啱都算啦，但更加奇怪嘅係，佢哋搜索範圍超過64,000平方海里，包含咗佢被發現嘅嗰個位置。規模咁大，範圍咁廣，而 Nathan 個救生筏又係橙色，向藍色嘅海面係好顯眼。咁大個目標，點解無論直升機定係巡航艇都揾唔到佢？仲有就係隻船明明係有求救系統，但係 Nathan 話
沉船嘅時候佢冇時間去撳，呢個解釋講唔講得通呢？再加埋佢解釋唔到佢阿媽點解會突然唔見咗，連影都冇，聲都冇，種種疑點令調查人員開始懷疑成件事可能根本就唔係意外咁簡單。再加埋其實打開船上嘅求救系統淨係大概幾秒鐘嘅事，但係點解就偏偏冇時間撳個求救掣呢？仲有就係正常喺海上漂咗成個星期嘅人應該會脫水冇力，起碼咧會有啲唔舒服。但係 Orion Lucky 班船員同調查人員講話 Nathan 完全係冇脫水冇唔舒服，反而仲乾淨企理過班船員。佢哋形容 Nathan 一啲都唔似係啱啱經歷完7日海上漂流。調查人員懷疑 Nathan 可能淨係喺海上漂流咗1、2日。再睇翻佢出事之後嘅反應，當日 Nathan 見搜救隊面對記者都好冷靜，完全唔似係一個啱啱失去親人嘅人。更加令人懷疑嘅係 Nathan 班親戚都唔信佢。佢姨媽 Valerie Santilli 一聽到佢哋母子失蹤，即刻就話肯定係 Nathan 殺咗 Linda。Valerie 話佢自己知道 Nathan 犯案嘅動機，就係 Valerie 佢哋嘅老豆。Linda 嘅爸爸3年前係過咗身。Linda 原本喺下個星期就會繼承佢爸爸嘅大屋，成份遺產咧價值成700萬美金。Valerie 認為 Nathan 就係為咗筆錢先落手，而且 Valerie 話3年前佢哋老豆嘅死可能都係 Nathan 搞出嚟嘅。Nathan Carman 喺美國康州出世長大，佢嘅父母響佢好細個嘅時候就離婚。不過唔同好多缺愛嘅單親家庭，佢有一個好錫佢嘅公。Nathan 嘅公叫 John Chaklos， 係一個身家估計有5000萬美金嘅地產大亨。John 有4個女，但係佢心入面一直都想要有一個男性嘅承繼人。Nathan 係佢第一個男孫，自然就成為咗佢心目中接班人嘅首選。所以 Nathan 細個開始 ，John 就好錫佢，要錢有錢，要玩有玩，無論學費、生活費定娛樂，樣樣都唔使愁。John 對佢好過晒對自己嘅女。但係 John 嘅偏心令到佢其他3個女對 Nathan 一直都好不滿，背後咧嗌佢做怪胎。不過佢哋會咁樣講，其實唔淨係因為爸爸嘅偏心，而係 Nathan 嘅行為真係似乎有少少唔同。Nathan 有亞氏保加症，係自閉症入面嘅一種。呢種人多數響社交同溝通方面都有障礙，思維方式同常人好唔同，好容易得罪人。Nathan 就係咁，由細到大都唔識融入身邊嘅朋友圈。喺學校佢就成日被孤立，冇乜朋友。唯一肯親近佢嘅就係媽媽 Linda 同阿公 John。佢唯一嘅朋友係阿公送俾佢嘅一隻白馬。Nathan 中意到不得了，覺得全世界得隻馬先明白佢。不過當佢17歲嗰年，白馬死咗， Nathan 大受打擊，佢離家出走。而揾翻佢之後，佢仲被送入醫院接受精神治療。失去白馬之後， Nathan 嘅情緒變得暴躁，社交能力更加差。但係無論佢變成點， John 一直都當佢係接班人咁培養。去到2013年 John 87歲 Nathan 19歲。 John 會成日帶住佢出席商業會議，好明顯係想正式將公司交俾佢。12月19號晚， Nathan 同阿公 John 一齊去食飯。食完晚飯之後，大概8點零，佢哋翻到 John 嘅屋企。佢哋喺屋企傾咗陣偈，去到8點36分 John 嘅女朋友打電話嚟。 John 嘅老婆好早就過咗身，佢而家有一個女朋友。 Nathan 見阿公嘅女朋友打電話嚟，佢知道係時候要走啦，於是就離開咗。 John 同女朋友繼續傾電話，佢哋商量去紐約旅行嘅嘢，仲話要帶啲情趣用品去。之後 John 仲打咗2個電話，最後一個電話係晚上10點。第二日朝早， John 個大女 Elaine 響早上8點15分嚟到 John 屋企。原本佢係諗住同阿爸一齊食早餐，但係點知一入到屋佢就覺得唔對路。一向好早起身嘅老豆唔見影，佢嗌咗幾聲冇人應。大女行入睡房，心諗會唔會老豆唔舒服？點知一開到門就見到佢成世都忘記唔到嘅畫面。 John 就咁瞓響張床度，成身係血，半邊頭都冇晒。佢馬上報警。驗屍報告話 John 係響瞓覺嗰陣俾人用步槍槍殺，佢嘅腹部中咗槍，個頭中咗2槍。兇手用嘅係點308子彈，因為槍嘅威力好大，2槍打到佢半邊頭都爆晒。通過彈道測試，警方認為兇器好可能係一支 Sig Sauer 步槍。屋企係冇任何財物被偷，連亂都冇亂過，顯然兇手嘅目標就係 John。警方開始查 John 嘅人際關係，除咗 Linda， 另外3個女都一口咬定係 Nathan 做嘅。警方調查 Nathan 講話當晚離開咗公屋企之後，佢就冇翻過去，一直留喺自己屋企。凌晨3點出發去揾阿媽釣魚，不過佢話中途佢係蕩失路，遲咗1個鐘先到。
但問題係警方查到響佢話蕩失路嘅呢個鐘頭，Nathan 部手機係關機嘅，警方查唔到佢嘅定位。仲有就係之後 Nathan 將車上 GPS 同埋佢嘅電腦都抌晒。Nathan 唔承認自己同案件有關，問佢有冇槍，佢話佢淨係有一支氣槍。但警方查佢消費記錄，就發現佢喺案發前幾個星期買過一支 Sig Sauer 步槍，而再問佢 Nathan 先承認佢係有買過 Sig Sauer，但係佢就話佢唔見咗支槍，所以佢冇同警方講。而買槍純粹係因為佢覺得屋企附近唔安全，佢話同案件無關。不過因為揾唔翻支槍，警方都唔可以肯定兇器究竟係唔係嗰支。半年之後，2014年7月，警方去搜 Nathan 間屋，結果揾唔到任何有用嘅證據。所以響當時雖然有好多線索係指向 Nathan， 但係全部都唔係鐵證。懷疑歸懷疑，警方根本拉唔到人，而警方亦都揾唔到佢嘅動機。你話錢睇落係最直接，但係 John 原本就已經當 Nathan 係接班人，公司遲早都係佢嘅。Nathan 又唔等錢使，佢要乜有乜。再講 John 已經係成87歲，咁而家殺咗 John 對佢有啲咩着數呢？再加埋 Nathan 雖然係最大嫌疑人，但唔係唯一。Linda 其實亦都有嫌疑。之前佢曾經同 John 有過激烈嘅爭執，甚至係喐手，起因可能係家產。不過 Linda 之後係通過咗測謊，警方就排除咗佢。而再一查，警方發現成個家族每一個人都有作案動機，因為 John 出事之前曾經係要大家簽協議，交翻之前佢哋響家族基金攞嘅錢，總共成3000萬美金。而且表面上 John 嘅幾個女好愛佢，但係其實一早對佢偏心 Nathan 好不滿。John 之前有一個看護叫 Joy， 再講話有人曾經係揾過佢，同佢講我哋都好憎 John， 如果你幫手揾人殺咗佢，我哋俾你1萬蚊。Joy 以為對方講笑，但係點知後嚟 John 真係出咗事。Joy 話嗰個人唔係 Nathan， 但係面對媒體佢唔肯講係邊個，淨係話咗俾警方知。只不過警方明顯對 Nathan 更加感興趣，所以綜合睇翻，其實成家人對 John 都有不滿，而 Nathan 反而似係動機最弱嘅嗰個。不過因為 John 出事之前最後一個見嘅係 Nathan， 而家 Linda 又出埋事，最後見嘅都係 Nathan， 警方懷疑兩單案都係佢搞出嚟嘅。John 其中一個女 Valerie 講過 Nathan 嘅動機就係錢，如果 Linda 唔見咗， John 嗰間屋就會屬於 Nathan。 但係 Valerie 唔知嘅係 Linda 其實早就已經將 Nathan 從遺囑係刪咗，所以 Linda 一死 Nathan 乜都攞唔到，而呢件事連 Nathan 自己可能都未必知。同一時間，調查人員係揾到一個當日出海之前同 Nathan 有過交流嘅船主 Michael Ilse。 當日 Michael 都準備出海，而佢架船呢就停喺 Chicken Park 隔離。佢留意到 Nathan 一直用電鑽響個船身係鑽咗4個 1.5 乘2尺咁大嘅窿。有豐富經驗嘅 Michael 當時以為 Nathan 係新手，想去阻止佢，點知 Nathan 根本理都唔理。而呢一段證供令到 Nathan 更加可疑。探完之後去佢屋企搜查，發現呢一次佢又將自己部電腦抌咗，令警方根本係查唔到佢嘅搜索記錄。為咗洗清嫌疑， Nathan 係接受咗 ABC 電視台嘅獨家訪問。不過成個訪問 Nathan 好唔自然，全程都好緊張。訪問仲未開始佢就喺度祈禱，而正式開始之後佢又唔肯答問題，甚至一度係發脾氣要走人。成個訪問嘅效果同佢自己嘅預期差好遠。So, at what point in your life would you say that you became really close with your grandfather? Here's where I have a bit of an issue. My understanding was we were going to be sitting down, and we were going to be talking about Yeah, the raft is survival my at next sea. bit, but we did explain that we need to hear about your whole life leading up to this That's incident. something How can people know who Nathan is if we don't tell them? What was your relationship like with your grandfather? I'm not talking about my relationship with my grandfather or with. If you want to ask me any more questions on that line, we're done here. Can you tell me more about what your grandfather did? He was a big figure in this part of the country. That's not what this interview is about. There's been a lot of speculation. People are suspicious of you. What do you want to say to those people who are saying something about his story that just isn't adding up? I'm not aware that those people exist. There are suspicions about the boat trip.
Since we last got together a week ago, I've said the way it happened. I'm just asking you to defend yourself against these people who are saying that you did something to your boat that would make it sink. That's not true. Was there an issue with the boat that needed to be fixed? No, there were. We're done. Nathan, I'm trying to give you an opportunity to speak out against these allegations that have been made. The only way that I can speak out against them is to say what actually happened, and that's what I've been trying to do. Another thing that's happened since we last got together, police searched your mom's home. Yeah, Did you know anything about that? We're done for this evening, period. We're done We're here. not trying to make you uncomfortable. We're trying to give you an opportunity to answer some of these allegations. We're done here this evening. 面對咁多人質疑，亦都有心理學家出嚟指出，話 Nathan 有亞氏保加症。通常呢啲人喺情緒表達方面本身就有障礙，唔識得點樣反應。訪問嗰陣表現得好唔自然，亦都唔出奇。不過，就算係忽略晒 Nathan 嘅呢啲行為，警方依然覺得有一堆嘅實證係指向佢。Nathan 曾經向保險公司係申請85000美元嘅賠償，但係保險公司詳細調查之後，認為 Nathan 講嘅嘢同事實唔同，拒絕賠償。2022年5月10號，警方正式控告 Nathan 謀殺佢媽 Linda， 將佢拘捕，而 Nathan 繼續否認所有指控。案件係引起大量嘅關注，一邊有好多人希望 Nathan 係接受審判，而另一邊亦都有唔少人覺得警方一開頭係有啲針對 Nathan。但係最後所有人都等唔到審訊結果，因為響開庭前嘅2023年6月15號 ，Nathan 響獄中自殺。由於 Nathan 嘅去世，所有控罪即時係撤銷 ，Linda 一案亦都告一段落。警方發表聲明話，對 John 嘅謀殺案調查依然繼續，佢哋相信 Nathan 就係真兇，但係依然要揾到證據先可以結案。Nathan 死咗之後 ，Linda 嘅遺產由其他嘅家族成員重新分配。至於 Nathan 究竟係唔係兩單案嘅真兇，每個人似乎都有自己嘅睇法，亦都依然有好多未解之謎。Nathan 嘅動機究竟係咩呢？明明 John 一早就已經決定佢係接班人，咁 Nathan 點解要殺咗佢呢？而成個家族裏面每個人都有嫌疑，警方會唔會淨係因為 Nathan 有亞氏保加症就針對佢呢？隻船究竟係點樣沉嘅呢？警方甚至懷疑船唔係第一日就沉，有可能係 Nathan 見到隻貨船之後先整沉自己架船，跳上救生筏等人救。不過問題又嚟啦，如果真係咁，點解嗰幾日搜救隊都揾唔到隻船？但如果佢真係響第一日就沉船，佢又點解咁有把握一定會獲救呢？但係好可惜，隨住 Nathan 嘅死，所有答案都隨住 Chickenpox 沉落海底。